Hello，大家咁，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爆炸卡盒啦。咁呢個爆炸卡盒啦，咁就係我自己整俾自己嘅。咁就係我呢個仲未整完，咁就想大家俾少少評價下，我歡迎大家喺下邊留 comment 啦。咁我都即係想聽下，即係邊度整得唔靚，係啦。咁啊，先打開先。咁啊，逐 part 介紹。咁中間就有個 hamburger 啦。咁之後咧就到呢一度啦，唔知點解好黑啊！咁咪印刷問題啦，咁咪唔知有幅相污糟咗，咁我仲未整完先，所以你會見到係整咗少少。咁就係咁啦，呢個係小倉嚟嘅。咁就係咁嘅，咁我瞓到咁啊，咁我都有影低平時姿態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呢張嘢就冇嘢嘅，呢張紙，咁你就打開啊，跟住拉啊，咁啊呢個蛋啦，咁我可以拉到好長。咁之後背面都有嘢嘅，不過我覺得有相啦，咁我就唔 show 啦，嗰幅畫影落我面啦。咁呢個就係，咁之後就 show 呢一個。咁入邊就係有幅相啦，咁樣嘅反應卡片啦，咁就咁啦，就有幅相啦，係啦。咁我基本上咧就係咁啦，成個卡片盒就。咁我仲未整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喺下面留 comment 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